然之後咧一路行咧，我哋有部掟炮仗啊！一轉山咁就唔過去嗰邊先，喺呢度轉咗山，跟住又挖翻過去後邊。就唔係咁多路可以，幾靚啊，幾好游水啊！一個面頭嗰啲游水幾靚啊嚇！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嗱飲呢個啊！今日咧係端午節嘅正日，我哋咧同以往一樣啊嚇！端午節正日咧都會去半溪睇龍船，咁啊遊龍嚟嘅，呢個係唔係競賽嘅？咁啊因為呢個咧係一個好嘅習俗，就係鹽步老龍啊，500幾歲嘅老龍啊，橫跨咗明朝、清朝啦、民國啦，同埋而家中國嘅4個朝代嘅一條老龍啊，咁咧就探契仔啊，契仔咧就係泮塘村嗰條龍咯。咁佢哋喺荔枝灣涌搞嘅早餐咧就飲啖呢啲當數㗎啦。咧我哋拍嘢都係咁，一來咧真係想趁下熱鬧，亦都係想將啲比較新嘅資訊帶俾各位觀眾。所以通常咧呢啲大時大節嘅影片咧，我都係會當日拍當日剪嘅。係啊，咁啊大家咧記得俾個 like 我嚇，點個 like 或者 share 俾你嘅朋友，咁咧呢個先至係我哋拍攝影片嘅動力。咁啊係啊嚇。唉，就係咁瀨氣噶啦。泮塘村啊，燒緊炮仗。係啊，嗱呢度村，咁咧睇龍舟咧就喺荔枝灣涌，係啊，咁啊荔灣湖都有活動嘅。一個堅持咗500幾年嘅一個活動，一個習俗。你話真係幾誇張。經過呢度咧就會睇見佢哋嗰啲16蚊一席飯。哦。贊助咁咧就有飯食㗎啦，仲會翻去鹽步嗰度回禮。係啊，回禮。嘅贊助名單啦。300。係啊，仁威廟都話贊助1,500蚊啊！今日咧就端午正日啦，咁其實咧龍船景之前都同大家科普過龍船景是什麼東西，最熱鬧兩個地方，一個就係獵德，咁啊獵德咧就東邊嗰啲去探佢嘅咩石牌啊、斜碑啊嗰啲啦嚇，咩琶洲嗰啲啦，咁啊至於呢邊咧就係西邊嘅過嚟嘅嗰啲龍船啊、龍舟過嚟嘅咩黃旗啊各種啦嚇，咁啊遊客就十分多啊！呢度咧就係村咯，多人㗎。已經聽見燒炮仗聲、大炮仗響，都冇所謂嘅。佢第一串炮仗，而且咧氣郁先去到先好啊嘛，係嘛？咁啊旺場呢度喺度仁威廟。仁威廟祈福啊！係啊，淨係仁威廟都咁多人啊！啲善男信女，高考嗰啲啊，拜文昌啊，肯定係啦。拜文昌啊，高考、中考各種啦，總之就高中狀元。係啲轉過嚟呢邊，大家都耳熟能詳嘅泮塘路啦，前邊嗰度。咁我哋喺呢度行過去，就係睇龍船嘅地方咯。荔枝灣涌，而家呢度市集啊，係啊，裏邊仲有市集㗎，係啊。我今日荔枝灣。過幾年咧，正日咧都唔係週末嚟㗎。週末都有假貨咁，但係咧就始終唔同週末嗰種心情啊。咁啊，今年咧放假咧就今年正日係初5係今日嚟嘅嚇。咁啊，所以咧就星期6日一連放3日㗎。時間咧早1-2年啦，因為咁啱有龍船景嗰日咧係考試就唔得啦，冇辦法啦，唔可以燒炮仗。今年就唔同啦，今日冇試考，所以咧係可以放炮仗嘅。咁啊有人會話放炮仗會唔會唔係好安全嘅？其實我認為啊係一種即係殺菌啊，尤其係咧端午節期間啊，都係會比較多雨水啊，細菌滋生，放下炮仗冇問題嘅。買呢啲咁你又話？就到啦，就係面前呢度啦。哇，好多旗喎前邊，同埋會塞車咯。
遲一步啦。咁啊，佢哋咧已經開始咗活動啦，好熱鬧啊！另外咧，啱啱條龍船咧經過條橋嘅時候咧，因為橋上邊係唔企得人噶嘛，咁嗰啲村民咧就掟咗個炮仗上去，不過就嚇佢哋嘅，就唔會燒得着嘅。哇！超級多人，咁啊呢度啊同琴日嗰度唔同，琴日嗰度咧就村裏邊搞嘅啫，呢度咧就係近城裏邊啊，城市中心嘅城中村嚟搞嘅，所以咧人會特別多咯。呢個係大江村啊，白雲區，哇！白雲區都嚟到呢度。勁喎，石井啊！咁其實最靚嗰個位咧，嗱睇唔睇到嗰個靚女嗰度就係最靚位，我哋會慢慢向嗰個方向過去嘅。然之後咧一路行咧，我哋有會掟炮仗啊，跟住嗌緊啲口號咯。咁同埋咧呢條涌啊，同琴日唔同㗎。琴日嗰度咧會紮好多短好多㗎，真係勁啊！咁啊等阿老龍過嚟咯，老龍咧會喺荔灣湖嗰度入嚟嘅，好似行花街咁咯，哇！好熱鬧啊！講下佢哋嘅路線咧，鏡頭面前咧就係叫做文塔啦，咁啊嗰度有嚿石嘅，嚿石再去咧就過唔到啊！老婆諗住再去嗰邊咯。咁然之後呢個方向咧就過去荔枝灣涌嘅，呢度一路去荔枝灣涌嘅。嗱呢啲位咧好啊！點解咧？因為你係可以好近距離咁睇到條龍船嘅，而唔係睇到啲咩龍舟國際表演賽競賽咁樣老遠咁。我哋唔中意睇嗰啲老龍未到，等緊噶嘛。哇！好熱鬧喎呢度。再行前少少咧，大家見唔見到咧有嚿石咧？其實嗰度就已經係荔枝灣嗰嚿石嚟㗎，就冇得再去㗎啦。咁喺呢度咧，大家就聯誼下先，等下老龍嚟。咁啊呢啲咧就係慶賀老龍嚟到咯，就喺你面前，好近啊距離，呢啲先好睇噶嘛。嗱，燒豬已經上咗船咯喎，哇，好近啊！呢度起碼足足有4條龍船咯，喺度等緊。咁咧，同埋咧，附近嗰啲餐廳啊，會有啲贊助啊，譬如對面啦，就其實19涌嗰個粵菜餐廳咯，喺度大家就聯誼一下，摁下條龍咁嘅。呢個係橋東啊，哦，橋東橋東咧，外母就係橋東村啊，唔係 sorry，佢係石井橋東，唔係黃岐橋東。一路嚟打下鼓咁啊，助下興咯。講下古仔先啦。今日佢哋迎嗰條老龍啊，足足有500幾歲，593歲啊！今年橫跨咗4個年代啊！哦，人齊又要燒炮仗啊！唔得㗎，唔可以唔燒炮仗㗎。上邊咧就係我哋食煲仔飯同埋食糖水嗰個位咯。然之後上邊全部都係人啊。至於呢邊咧就喺梁家祠門口前邊呢個江呢度咧，河涌呢度咧等緊老龍嚟咯。哇！而家就同以前唔同啦。依家咧就算佢哋係參與呢個遊龍活動嘅咧，佢都要帶住好多攝影設備啊嚇！哇！嗰啲無人機啊、GoPro啊、運動相機啊，一應俱全嘅。哦，佢係咁嘅。石井呢幾條龍咧，就喺呢度等。譬如呢個情深永固，佢就話俾你聽，我哋
我哋同你泮塘呢邊係情深永固嘅，咁解。咪心啦嚇嚟，開心。咁咧，船上嘅人咧又會同岸邊嘅人喺度互動下咯。其實有啲咧叔叔咧，我見到佢都係唔上船㗎啦，即係喺岸上面睇下就算咁咯。真係多人。往年咧冇咁多人聚喺呢邊。唔係啊，你影相啊嘛。呢個機位係最靚嘅，咁近距離啊！呢個係泮塘四約啊，近到，跟住咧嚟到面成轉身咯，一轉身咁就唔過去嗰邊先，喺呢度轉咗身，跟住又挖翻過去後邊。又有啲阿叔啦嚇。生啊，負責打鼓咯。咁啊喺鏡頭正前方咧就泮塘村啦嚇，咁咧佢哋咧呢個習俗已經延續咗幾百年㗎啦。老龍就會喺鏡頭面前呢度駛入嚟嘅，佢哋會經過學洞各種，一路嚟芳村咁啊，跟住仲過到嚟好似而家已經係入緊嚟㗎啦，經過荔灣湖入嚟咯。呢個位置咧就可以知道鹽步老龍入嚟未咧。另外隔離嗰度咧，大家睇唔睇到？仲有集市添。至於呢度就係祠堂啦，咁咧就會有隻燒豬擺裏頭嘅，最緊要係燒豬。哇！呢度勁喎，手一寸喎。佢哋而家咧就等緊2路過嚟，應該仲未。因為咧而家通訊發達，以前真係唔知喺邊嘅，而家咧大概去到邊都知。
到呢度咧，送支錦旗俾佢，因為石井大江啊，石井大江村咁啊嚟到呢度咧，半堂唔約就贈支旗，支旗收翻埋喺度咁啊，唔係啊，有船相遇嘅時候咧，佢哋要避啊。我招。最開心就係呢啲啊，玩下水先。終於咧，鹽步老龍到咗啦！大家睇下佢呢個係咪有白鬚嘅？仲有大家估下呢個鹽步老龍幾錢？你真係估唔到啊！13億嘅值，燒炮仗聽唔到啊！13億啊呢個值，係嘛？花咗4個年代啊！咁當然啦，有修復過嘅。佢啲結構真係唔同嘅喎。終於到咗啦！咁佢哋呢個儀式咧就係探契仔咯。呢個契仔咧，大家知唔知？咁其實半島就係契仔啦。嗱，有長輩嚟到，梗係要試下禮先啊嘛，係咪？鹽步老龍啊！就過去探親啊，聚會咯，入咗條橋底啊。至於呢個咧就仁威五約啊，佢應該出去外邊接老龍過嚟啩。呢啲咪傳統儀式咯。佢而家都係先啱啱到嘅。後生都幾多㗎，或者戴晒眼鏡，唔係全部都係長者嚟。個後生啊，哇得，而且好似係嘅，有傳承啊嘛。咁啊有指揮嘅，知道老龍到咗啦，咪好開心咯。就有燒豬，我估應該係拜完神就擺落去老龍嗰度攞翻鹽步吧。嗱，先留啊，咁樣又燒下炮仗咁咯喎。個船身係短嘅，咁肯定係翻身過㗎。摩打嘅喎，一路爬到過嚟都幾吃力喎，都有啲後生嘅，有你叫阿叔爬唔耐啊，唔掂咧，鹽步喎，真係冇摩打㗎，呢個角度可以睇到嗰個龍頭啊，係咪有白鬚嘅？聽講話咧係慈禧太后封嘅，就唔係咁多龍可以安得到白鬚嘅，跟住大家就好開心啦。個個行過要睇下老龍頭先得。
啱啱喺我面前燒咗串大炮仗，正啊！真係刺激啊！咁咧同競賽唔同嘅競賽咧，其實而家已經好多啊，都係揾外人㗎啦，甚至乎有啲未必係廣東人嘅，冇辦法㗎，人哋爬得快啊嘛。咁咧，但係遊龍咧，基本上都唔會係外姓人咯，連女婿都唔上得㗎。各地方習俗啦嚇，就至少我就琴日就上唔到滘口嗰條龍嗰度咯。哦，茶教都嚟賣咯喎！嗱呢個啊，佢會寫住噶嘛，茶教呢個係咁啊，佢哋唔會帶乳豬嚟嘅，但係燒酒應該要帶嘅。茶教大家知唔知喺邊咧？咪近西朗嗰邊咯，呢啲咪西朗嗰啲房東啦。即係我哋去西朗市場買嘢嗰度嗰啲芳村茶教，咁啊河道窄咧就睇得清㗎。嗱，又準備燒炮仗啦！啊，對面啊，嗱，準備燒啦！燒炮仗嗰個都係長輩嚟嘅喎。叫大家起哄下先啦，起哄下先。哇！啱啱對面燒完炮仗超刺激啊！個相機都中咗一下，大家咧邊係好雀躍咯。咁燒完一串炮仗又要掛一串上去嘅，唔係好開心真係。應該係仲有禮送啊！應該係嗰個位買啲燒豬上去嘅，只不過我呢度睇唔到，啱好俾棵樹遮住咗。原來喺面前仲有個機位做緊直播㗎。嗱呢度啊，準備又燒炮仗啦。佢哋應該係咁嘅，每條村啊，每條龍啊，派個代表出嚟燒咁嘅。我估好近啊！嗱一點啊要行開㗎噃。有冇外父咁叻啊？哦，阿女士影張相先。不過今年咧獨特啲啊，我見唔到女子遊龍隊啊，往年有㗎。咁其實又唔係話咩唔俾嘅，冇咁嘅。企埋上去添，影翻張靚相。嗱呢啲咧係贊助商嚟嘅，咁贊助商你點都要俾人影翻張相得㗎嘛。好嚟啦，燒啊！因為燒炮仗之前咧要嗌先得嘅，要行開啲，咁啊到時炸到啊唔得㗎嘛，係咪？咁你吉時過咗又唔得㗎喎，即係要啱嗰條龍去到嚟啦，係啦嗱，準備啦，要下邊條龍行遠啲先，咪炸到唔好嘅。呢串炮仗都勁嘢嚟嘅。佢要下邊條船過到先。勁啊！好嘢！
呢個仲勁，葵鳳添，葵鳳我哋去得少啲啊。呢個葵鳳嘅。呢度咧就係中午佢哋食龍船飯嗰度啊，我哋係冇嘅嚇，冇嘅。邊就喺呢邊啊燒緊炮仗啊，哇！震到耳仔都聽唔到嘢啦。嗱，咁我哋咧就睇完啦嚇，睇夠啦。咁咧呢棵樹後邊遮住咧，啱好其實佢哋就係食龍船飯嗰度咯。咁佢哋已經差唔多要食飯嘅，因為佢哋好早出嚟啊。鹽步老龍就停咗喺嗰度啦。唔係，呢個係翻咗去啦，嗰支旗嚟嘅咋。嗰支旗插咗喺嗰度。佢係要揾人威一隻嚟護送佢出去。哦，真係勁！我哋唔再睇啦。今日嘅慶典已經係喺個高峰嗰度最精彩嘅時候啦嚇。我哋而家去食完嘢咧，可能會去陳家祠嗰度。哇！佢哋嗰時做。哇！越嚟越多船，越嚟越多船，越嚟越多人啊！哇！揸車經過，唔睇經過都感受下啲氣氛啦。講啊！哇！大面喎。係啊。超多龍船過嚟探。咁啊嗱，見龍船睇完啦，講下美食推薦先。廣州酒家呢間我哋係力推嘅。呢個咧坐得舒服啦。啊！散餅。呢度飲茶又有，食飯又有。咁當然啦，價錢就唔算好平嘅嚇，就唔係以平價著稱嘅。OK， 而家要早啲去食飯啦，呢度超級火爆。咁我哋會往呢個方向過去市場嗰邊，龍津路市場嗰邊。今日應該唔會去市場買嘢㗎啦。咁啊睇下津津有冇位，或者咩19涌嗰幾間有冇位咯。邊間有位就食邊間㗎啦。呢邊咧就全部塞滿車，都好耐未見過呢條路塞車。雖然窄，但好少塞車嘅呢度，塞到幾犀利。我開車啊！係啊，佢仲要已經唔係雙行線、單行線嚟嘅，車位已滿。佢哋龍舟會啊嗰個辦公地點咧就喺前邊呢度嘅，呢度就係等陣食飯龍舟飯，係龍船飯啊嘛，咪就係呢度咯，擺好晒台㗎啦。啊，真係喎，睇下。係啦，係龍船飯啦，都好多位啊，睇見都係煮咯，仲未切好啲菜嘅又會，可能今晚嘅啩。係啊，龍船飯咪喺嗰度煮咯，嗱啲乳豬喺嗰度咯，啲燒酒啊、乳豬啊咁啊親朋好友先得嘅。嗰度啊劏緊魚，應該係龍船飯就係咁樣處理嘅啦。都係食個熱鬧啊，劏緊魚呢邊，前邊啊烚緊菜嗰啲咁咯。今年我哋啊冇得翻去食龍船飯啦，冇搞啊。至於呢邊就係一啲餐具啊，主要啲飯啊，快啲啊！英姐酒店酒席雞嘅啦，大魚上物嘅啦。呢邊啊乳豬啦。有外地嘅遊客，呢隻乳豬會唔會就係先頭拜神嗰隻啊？唔出奇啊！後邊仲有啲丁啦，勁喎！有咁多嘢食啊嚇！哇，誇張喎！啲乳豬啊，斬乳豬，隔離又斬雞，熱辣。咁仲有冬瓜都未開始處理啊！個西瓜嚟嘅嗰個，應該係飯後甜品啦。而家已經差唔多11點啦，我諗12點要起菜嘅啦，即係要劏好先至食之前先蒸嘅，咁而家蒸好，等陣即係你食啦，係嘛？大乳豬過咗嚟呢度，哇！嗰隻綁到咁靚嘅，呢啲唔係乳豬嚟嘅，大豬嚇。個名邊度拎過嚟啊？石井橋東。石井橋東。白雲區嘅，而家去嗰兩間睇下有冇位食午飯啊嚇，不過我估冇位機會係好大嘅，睇下有冇啦，係啊，呢兩間嘅主要係越嚟越多人啊，好快滿座㗎啦。咁咧，今日端午節就收貴啲正常㗎啦嚇。我哋會食翻啲雞啦，或者燒鵝車呢啲人哋龍船飯會食到嗰啲嘢咯。叫個菜，叫個主食咁差唔多啦，簡單。嗱呢啲咧就係過節時候嘅
價錢啦，賣會貴啲嘅嚇。除此之外，仲有好多小菜，柏葉撈鱔柳啊，呢、個有趣喎。或者啫煲、生炒鯪魚滑哦。沙姜爆醬羊，荷塘小炒五柳蛋，咁啊過節都係咁嘅價錢啊！要有雞先得嘅過節，半隻白切雞幾靚啊，幾好游水啊！因為佢面頭嗰啲游水幾靚啊嚇，又斬開雞髀幾靚啊！唔客氣啦，嚟啦！可以啊，隻雞。可以喎，嗱裏邊咧有呢啲脂肪㗎。啱好。係嘛？熟成度啱好，佢呢度就唔係全熟嘅嚇，佢就有沙姜嘅，仲有都可以啊咁樣。同埋薑葱咯，試下沙姜先啦。唉，薑葱好食啊！薑葱好食。哇！龍船未睇完，反而梗係啦，一來已經睇夠啦，仲有其他活動，佢仲要去荔灣湖嗰度嚟賀下嘅。送佢走，送到出門口咁樣先得嘅。啲花生油好香，呢個雞夠日子。我意思由雞胸嗰部分咧係咬落咧有雞味嘅，呢啲咁，但個皮又夠滑嘅。我哋好似第二次嚟呢度食啊，唔記得啦，真就食過好多次。試下薑葱。呢個係做咗薑蓉啊，薑蓉咁啊有葱嘅，葱就唔算多。背脊啊，唔係叫雞胸。好香。接落嚟咧，仲有一個好耐都未食過嘅五柳蛋都送埋嚟啊！酸酸味味好啊！到夏天咧，咁啊胃口啊梗係冇咁好嘅，食翻啲酸嘢。係啊，同埋過節咧有位就入嚟嘅，先有幾個客人喺門口。嗱，有啲已經喺度等緊啦，我見到。有啲咧就話你坐門口就唔得咁咯，已經喺門口等緊，而家係11:08。再試下雞髀呢個部位，呢個部位啱啱熟嘅，雞舊日子，好有咬口，但係又唔係老嗰種感覺嘅。雞髀都好滑。雞油靚。荔灣區每年到呢個時候咧，就係聚集人嘅時候，最多人。我哋點解唔去天河咧？好難揾嘢食啊！係啊。原先話諗住去嗰個獵德睇啊。有考慮過獵德，但係去睇完之後去邊度食飯咧？翻嚟荔灣區隨便揀啊嘛。好滑啊！呢嚿好滑啊！好彩先頭醒目。5樓啊！唔諗啦，坐低。仲諗住猶豫一下，諗住冇俾你揀下邊一間啦，你都唔使揀。真好在。我哋嚟嗰時都可能都冇得點揀。我諗到最後幾個位嘅。最後一個位。試下5柳蛋。哇！食緊汁啊！哇！咁多位。成個荔灣盛宴咧，就以呢個作為第二個環節，睇完龍船，跟住就過嚟食個白切雞咯。好識嘅咧，再過埋龍津路市場，再行下添。冇人。少啲啊。天河南揾嘢食啊，最主要。其實咧，有好多人咧，佢哋年輕嘅時候先留嗰啲姨啊，可能喺附近住嘅。咁啊，嫁咗去第度喎，嫁咗去東山區喎，咁啊而家咪翻嚟緬懷一下。啱抵啊！又好多㗎。5都得。5柳蛋喎。索飽嗰啲汁，好食喎呢個，真係好啊！又唔會好油膩，有時候啲5柳蛋啊，佢炸得嘅時候啊，係會好油膩嘅。呢個唔會。中後段嘅時候咧，會有種油益味嘅，呢個冇嘅。仲有乳鴿，我哋幾光身啊！嗰個鴿身。喺半糖啦。
係。因為睇完龍船就隨便揀都有地方。先頭咧，我哋都喺社交媒體有睇獵德嗰邊係點嘅。不如去獵德咧咁咯。佢獵德嗰邊咧就江面就闊啲，就都係俾小炮仗嘅。我哋有一年去過獵德睇過啦，即係感覺好似始終都係冇而家呢邊荔灣咁傳統。你經過仲可以去仁威廟行下添啊！不過獵德今年咧就商業化咗好多，俾錢你就有龍船飯食㗎啦。你就扣夠一圍就得啦。唔使啊！唔使啊！唔使啊！直接去嗰度食啊！係。好要佢有。或者明年試下。咁平啊，80蚊一位，係嘛？130幾啊？180幾。好黐線㗎，正穩品啊！而家11.3個字，坐滿㗎啦喎，樓上都係啊嚇。晏啲都冇位，白切雞又細個食到白切雞懷舊嗰種感覺，懷舊白切雞嘅味道。試下呢個部位啦，始終都係姜葱傳統好啲。但係嗰邊全部都商場冇嘢好食咧。邊獵德就冇咁容易揾到個餐廳啦，有，不過咧就係食啲小炳勝嗰啲咪最多咪食。冇啊！小炳勝都冇獵德，邊有小炳勝？咪西餐咯，同埋嗰啲雪糕啊嗰啲咯。唔好搞啊！食埋隻乳鴿先，咁樣嘅玻璃皮係咪咁叫啊？咁個皮，因為佢啲菜咧價錢比平時高，但係佢就質量比平時都大隻啲啊！之前我哋食過，好似都冇咁大隻。係香啲。通常都係咁㗎，即係我哋食過幾間都係啦，即係逢係節假日，好似過年啊，佢雖然話貴啲，但係咧其實佢質量係高咗嘅，因為菜嘅質量。其實我哋最怕係咩咧？就係節假日啲嘢又唔好食，貴啊肯定貴啊冇所謂。最怕就係節假日行貨，為咗做多幾輪，咁樣唔得。做生意冇咁咩。而家冇咁離譜啊！曾經有段時間係嘅，一到過節啲嘢就唔好食，貴賺快錢，但係咧即係佢升咗價俾翻咁上下質量嘅嘛。上次過年我哋去嗰個咩過年我哋咪去嗰個一廚啊，係價錢貴啲嘅，但係就質量會高啲嘅，包括隻雞。飽飽嘅打包，今晚翻去我繼續食埋佢咯，157蚊嘅埋單係。有啊，過節係咁噶啦嚇。好啊，我哋而家門口全部坐滿咗，要等位喎，真係誇張。前邊津津仲離譜啊！先頭我諗住去津津嘅，都唔睇津津啊！係啊，早少少走，過嚟揾個位食個飯幾好。津津又係咁坐到滿喎。節假日係咁噶啦。係啊，廣州人就梗係捨得使錢㗎啦，喺食嗰度，第二樣幾慳都好啊，食啊一定要捨得㗎。全部坐滿啦已經。請您用餐了。遊客中意多啲嘅，咁啊當地人都唔少嚇，醫啊呢啲咁樣，但係咧遊客就會比先頭19涌會再多啲嘅，呢啲咪風味咯。節假日感受完呢啲熱烈嘅氣氛之後咧，跟住食個午餐，當地美食100零蚊啲消費幾好啊！睇嗰度咧唔使錢嘅，如果你喜歡可以飲杯咖啡都得。呢個係陳家祠嗰邊嗰個咖啡店啊，10幾蚊杯，即係路環咖啡啊！成個荔灣區可能呢度最熱鬧嘅，幾多人？佢龍津路幾耐未見過咁多人啊！塞車添，仲要小朋友揸住支旗，旗開得勝啊嘛，好意頭嘅。落咗咁多日雨，今日終於出太陽啦！一出太陽就熱㗎啦。早幾日都仲幾涼爽嘅，今日開始熱啦。今日端午節又咁啱要食龍船飯，都幾吃力嘅。好多年之前食過一次，哇！一路食一路抹汗嗰種。我食咗好多次，係逼到啊，大汗揼細汗。係啊。唉，咁多種咧，就係龍船飯啊，食到大汗揼細汗。係啊，就係龍船飯係最辛苦咯，食嘅時候。食個氣氛咯。仲要啲汽水又唔凍喎，要自己出去買多支汽水嚟
飲仲要咯。列得嗰度180蚊一位喎啊！真係咧就係大名鼎鼎龍津路試坑粉，其實人哋個名叫蒙記嘅。今日好生意到咁凄涼嘅喎，位都冇喎。咁啊其實唔使位嘅，因為咧你就坐喺個樹底食嘅啫。啦，開記未坐滿，啱啲先食咗主食先食呢啲噶嘛。都咧係球迷啊，更開心啊！連隨今晚直落，仲有歐冠決賽。啊，今年細年啊，25年細年啊，冇大型嘅比賽，明年先至有世界盃。咁啊，所以歐冠決賽係好可視。應該而家影片播放緊嘅時候咧，就已經係打緊決賽嘅比賽途中。可能冇咩人睇我爬龍船嘅，唔係我爬龍船，我拍人爬龍船。5站幾都唔少人喎，密夾啊，嗰啲牛脷酥賣晒啦，再遲啲嚟就鹹鮮餅唔係牛脷酥更正啲咧，就要搭台。不過佢哋嘅炒牛河係唔錯㗎。哦，仲有2樓喎。至於呢度咧，龍津路市場我哋唔入去㗎嚇，就賣粽咯，全部都係賣粽嘅，係啊。10蚊4隻喎，有呢種啊，艾團即係青艾啊、艾草啊，呢啲殺菌好。點解我哋成日嚟龍津路就係有咁嘅魅力嘅？好多時候咧，生活就喺呢度，咁梗係咁樣拍攝㗎啦。鹹肉粽6蚊半。啲酒樓嗰啲嘢大包。有果蒸粽添，10蚊1隻。可以過啦。冬葉嚟嘅，唔同味道。鹹肉粽5蚊3隻，肇慶粽10蚊3隻。青色嘅5蚊3嗰啲。冬葉啊嗰啲係叫做。我中意食唐山。似唔似一個牛角咧？仲有邊啲地方旺咧？咪啲商場咯。咁啊，去到節假日咧就好旺嘅。上次同學聚會嘅時候，我咪嚟呢度攞車咯。因為我又大覺得感到好意外就係、去到週末咁旺嘅呢度。攞號啊要攞號，梗係要攞號啦。新開嘅喎，咖啡店而家最興就係呢啲嘅啦。咖啡店買個包咁20零蚊。呢間咧反而中午就唔做嘅。今日都唔做啊？係，唔係日日中午都唔做嘅。咁有趣嘅。做埋佢都。佢就係唔做，唔係後邊2間做，呢個唔做啫，大排檔。呢個都做啊，有個哥哥喺門口，同先後嗰啲比就爭好遠啦嚇。哦，即係而家。係因為6·1兒童節已到啦，聽日咁啊，所以啲活動就係圍繞家庭樂嘅咯。咦，而家時候咧，餐廳最緊要有冷氣。哇！呢個誇張啊，坐到咁啊，仲喺裏邊。嘈啤添，成個洋風廣場最熱鬧咧，中庭嗰度有幾把風扇嗰度咧，一係閃下閃下嗰度，最熱鬧就嗰度啦。度啊，執包。到週末咧，節假日咧就多咗面前呢啲集市，平時朝頭早就冇嘅。咁啊，人流量係多咗，但係同先頭龍津路比咧，咁啊，梗係都仲有啲差距嘅。賣下呢啲碗啊咁咯。或者前邊有賣啲飾品咁咯，飾品居多喎。小朋友唔係好啱嘅呢啲，反而餐廳會火爆啲咯。好似呢啲咁樣賣條龍嘅。哦，呢啲盲盒公仔，賣下啲公仔啊，小朋友最愛12蚊一個。菠菜掛件。有趣啊！呢邊就火爆啦！哇，呢個係壽司郎啊，長期要咁樣排隊喎。咁我有諗過，如果嗰度食唔到飯咧，冇位咧，就去前邊食腸粉。梗係喺嗰度食啦。梗係嗰度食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都係時候翻去啦嚇，因為咧而家大家睇緊呢集影片咧，係當日即刻拍即刻剪，需要啲時間翻去處理。下集見 share 我嘅影片俾你朋友，同埋幫我俾個 like。咁端午節嘅活動咧陸續有嚟嘅，今日只不過係一個最高潮嘅時候嚟嘅啫。下集見，拜拜。